呢個有趣喎，班蘭仙人球24蚊。你哋落北去上下九嗰兩間咁俾咯，咁梗係嗰間好食啦。係，同上下九嗰啲比嗰度好啲。快手嘅唔做奶皮。睇上去都幾好。攞成箱麵咁攞走，呢個淨係買少少嘅，同埋咧冇西朗咁闊落咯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哋又嚟飲茶，我所在位置龍津路，好旺今朝。而家已經差唔多唔係差唔多，係已經過咗8點半啦。我哋前邊半溪飲早茶，咁啊畫坊好似9點鐘先開門㗎，咁啊唔坐畫坊啊坐大廳咯。呢邊啲茶樓少咗好多，廣州酒家新開嘅，都唔算新，開咗一段時間。咁啊前邊轉右食雞嗰度又冇得飲茶嘅，少咗幾間，冇。我先頭所講食雞嗰度咧，斜對面叫咩話？嗰個食雞叫咩名話？清平飯店係啊，都係老婆記憶力好啊。咁嗰度冇得飲茶嘅，冇嘅嗱，你都睇到黑掹掹㗎嘛，冇嘅。嗱，呢度要飲茶係得2間嘅啫，一個就係廣州酒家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半溪酒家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最早創辦於1947年啊，用半糖5秀嚟入贊啊！呢個字讀贊啊，我識讀啊。嘿，有讀過書，咪喺呢度入去飲早茶。498一隻嘅燒乳豬，哇，都唔平喎，滿座添啊！咁有趣啊！我哋去前邊啦，因為你沿途咧會經過啲亭台樓閣嘅，打理得好企理嘅。咁猶如喺一個花園裏邊飲茶嘅感覺咯。非常幸運啦，畫坊原來已經開咗門啦。唔係喎，嗱入去啦，係嘛？入去啦，有啦，有人喺裏邊飲緊茶，好啊！我哋等入畫坊飲茶等咗好耐嘅。我而家咪有8點半嘅。Hello， 各位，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啊係畫坊嚟嘅。好消息咧就原來已經而家改咗8點鐘開始有開門迎客啦，畫坊呢度。壞消息咧，我哋遲咗半個鐘，其實都唔算遲嘅，好早啦已經。咁啊側邊嗰啲位已經坐滿啦，咁啊冇所謂嘅。我哋睇下有啲咩好嘢食啊嚇。紅米腸33牛肉腸粉、鳳爪、白兔餃，好有趣喎！白兔餃呢個係市橋白馬人壽慶，腐皮卷咁啊，大多數都係30零蚊，有啲係20零啦。煎餃子，佢呢度嘅荔芋角好好食嘅嚇，唔知老婆想唔想食啦？牛油叉燒酥又得，哇，好正喎！甚至乎大良雙皮奶啊！我講咗大連咧，係馬蹄糕啊，係咪要食個馬蹄糕咧？應該要仲有白粥又咪艇仔粥，係咪應該要食個艇仔粥咧？嚟到呢度，我覺得係。呢個有趣喎，班蘭仙人球24蚊。同埋仲有西關炸醬撈麵同埋撈豬腸粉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廣州啊，好多人中意飲茶，從長者啦、退休人士啦，到後生啦，又或者遊客啦，都係好中意。咁應運而生咧，就有好多都係預製點心㗎。點解會有預製點心？點解有咁多茶？我同大家分析下。因為以前咧，其實做茶市啊，其實冇錢賺。好多茶樓都講過，係完全冇錢賺，因為你一張台坐落嚟，就算好似先頭我哋咁樣，已經係算係比較貴㗎啦。大家記住。
都係30蚊一個點心嘅，同飯市係完全冇辦法比嘅。甚至乎有啲茶樓仲可以而家做到可能係8蚊、9蚊、10蚊一個點心都仲有，可能20零蚊兩個人咁啊埋單夠消費嘅啦。所以以前好多茶市係好多餐廳係唔做茶市嘅。譬如好似先頭我哋經過嘅幾間做粵菜嘅咩19葱啊嗰幾間咧，咩姐煲啊嗰啲咧都係唔做茶市㗎。咁點解後尾會有茶市越嚟越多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係有預製嘅，事實上係真係可以減省好多成本。做點心咧係要師傅好早起身，係要專門安排師傅喺度做，一早做咗先得㗎。咁啊當然亦都係味道唔錯嘅，所以後來應運而生咧，亦都多咗好多茶樓咧會有預製，一來又運送技術嘅先進咗啦，即係以前冇咁多嗰啲冷藏車可以運送到啊嘛，一陣就變味啦。咁啊二來咧又真係多咗食客喜歡，咁啊久而久之就多咗預製，咁啊預製菜呢個字咧就入咗我哋個腦裏邊啦嚇。譬如話有啲咩啊蒸包啦，好多都係預製嘅喎。糯米雞啦，糯米雞由出現嗰日就已經係預製嘅啦。咁但係有啲係預製唔到喎。人哋話拉腸粉都有，但係我就覺得唔會嘅。咁但係粥就應該唔會預製啦吧？你嗰啲炸花生梗係預製咗㗎啦，係嘛？但係去到依家咁啊，廣州市立法啦，就早茶新規嚟咗，24小時之內必須賣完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如果你係預製嘅，譬如話我舉個例子，譬如可能糯米雞咁啊，預製嘅佢係冇問題啊，但係你要寫清楚預製。但係有啲點心咧，你想買好價錢，咁肯定就係要現場製作啦嘛，手工點心啊嘛，咁咧你就要寫明係24小時之內製作嘅咁咯。咁我覺得咧，接落嚟會發生啲咩事情咧？首先咧，原先就係賣好平嗰啲3.8折茶樓嘅咧，佢繼續都係會3.8折，佢寫明係預製就冇問題嘅啦嚇。咁咧然之後咧，有啲茶樓咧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今日呢度咁啊，佢比較高檔嘅，佢會專門設個師傅，又係支持一個名檔，好似鹿鳴酒家啊咁樣喺度嚟製作俾客人食，咁咧佢就可以賣更貴嘅價錢，吸引唔同階層嘅唔同消費能力嘅食客咁咯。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大家又中意食究竟係平嘅比較便宜嘅點心啊，但佢可能會係預製嘅噃，抑還是係現場阿師傅製作嘅啊？但係價錢又會貴啲，咁啊你點樣選擇？咁啊我哋廣州人其實係咁㗎，日日飲茶咧，好老實講，未必一定係消費得起咁昂貴㗎。一日食50-60蚊唔捨得㗎嘛，冇所謂㗎，咪預製咪預製咯。而且我哋識得點邊啲唔係預製㗎，炒麵啊嗰啲冇乜必要預製啊，係嘛？即係開包裝嘛，個麵就梗係預先製作好㗎啦。佢可能預先拉好個麵咁㗎嘛，乜現場先至炒或者豬腸粉啊嗰啲咁樣，一個牛腩咁雞一早炆定先好食㗎嘛，係嘛？咁我哋係識揀嘅，睇下老婆今日揀啲咩食。最緊要咧係杯茶。咁靚個茶壺喺度熱住啲茶，點會難飲啊？咁啊自斟自飲最過癮㗎啦！你呢個集團咧係四洲集團旗下嘅，所以咧會有呢啲廣告嘅，咁大支嘅，同埋仲有手信啊！你掃碼就可以購買㗎啦。泮溪酒家嘛，飲茶夠晒優雅。呢個咧係叫做公道杯啊，公道壺啊。啲茶沖咗落去咧，咁啊分嚟飲喎嚇，咁鬼細嘅，早開畫坊好啲。以前等到9點半，其實已經過晒氣啊。好嗰兩個廳唔好做。係啊，不如你冇必要嚟呢度食啊，係咪？如果係坐門口嗰兩個廳，平大點心一樣，係咁嘅價錢，梗係畫坊呢度好啦。就算冇得坐邊邊都好啊，呢度都望到個荔灣湖噶嘛。我哋食啲咩好咧？睇下食艇仔粥啊，啱食艇仔粥、蝦餃、雙皮奶、叉燒包，好啊，非常好。嗱，好清晰嘅寫晒啲價錢，要就咁啦。
先頭個話題咧，喺個網友發俾我睇嘅。好多餐廳咧為咗吸引客人啊，呢個係老細自己賣廣告啊嚇，咁係整個位咁樣嚟現場做點心咯，6.8折一兩。呢間係咩？下次你試下。個老細講普通話㗎，但係次確認過啦，呢一度畫坊係朝頭早8點鐘就迎客嘅，佢係分咗幾個時段㗎。呢度有寫嘅。8點啊好。早茶8點到11點，咁啊仲有午市晚市嘅，都係畫坊啊嚇。同埋呢度非吸煙區域，咁啊幾好嘅。同大家科普一下，通常咧喺廣州咧，即係你話都係禁煙啊，政府規定嘅。不過咧好多都執行得不是太好嘅。咁稍為貴價少少，好似我哋而家今日呢啲咁啊，就一律唔準嘅啦。亦都冇人食，一食就個個都想食嗰啲都會食嘅咁，冇嘅係唔可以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去到番禺有啲茶樓啊、6蚊碟啊嗰啲咧，就在所難免嘅啦。甚至可能有啲半戶外啊嗰啲咁啊更加添啦，係嘛？咁啊大家知道點樣選擇啦。咁啊樓底高咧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啊，講真啦，真係。先頭講選擇點心嘅時候咧，咁啊講過啊，我哋廣州人識揀，原來啊呢個規定啊，預製點心啊有規定㗎，蝦餃、乾蒸、叉燒包、鳳爪、排骨呢一種咁嘅傳統點心咧，係必須要現場製作，即係如果你要寫話我係唔係預製嘅，你就必須現場製作。你可以係預製，係啦。咁第二就係、如果既然你標明咗係非預製嘅，24小時就要係啊，即係好似賣餃子咁啫嘛，唔難食㗎其實。餃子餡係喺工場運過嚟。現場先至阿姐包嘅，個做法就係個係啊。有時候有啲嘢，譬如鳳爪咁，你醃唔夠味唔掂嘅喎。即係糯米雞嘅話，肯定整定。譬如話，再舉個例子啊，譬如話燒鵝咁樣樣，你市區做唔到㗎啦，用炭爐點燒啊？我最接受唔到嘅腸粉係預製。係腸粉預製接受唔到嘅。佢開包裝叮。係啊，叮腸粉。嗰啲唔食過一次叮腸粉。係喺北京路。北京路嗰度。就係啊，好似廣州酒家嗰啲咧，一開就仲。係啦。好易認嘅，佢係四四方方嘅，4嚿。整齊到好離譜嘅。齊嘅。咁啊包到冚嘅中間嗰個。同埋咧，佢唔會好軟嘅，佢會稍為硬身少少嘅。同埋嗰啲肉咧，同埋嗰啲腸粉咧係啦，好奇怪嘅。總之就樣樣都。同埋佢裏邊係冇芫荽嘅。好精緻嘅。每一樣都係機器出嚟咁樣樣嘅。嗱，我哋去過嗰啲唔係手工，唔係預製嘅咧，嗰啲邊位啊，試埋喺下邊㗎嘛。啲邊角料都放喺個底啊嘛，藏正之後個邊角料放喺個底度。係啊。咁啊，大家識揀就得㗎啦。其實接落嚟啊，好多稍微高端少少嘅茶樓都可能會喺門口整個檔口，現場製作點心咁咯。蝦餃上次係有好多間都現場。嗰個鹿鳴啦，係啊，鹿鳴啦，現場製作啊，師傅仲要咁樣俾你影添，任影唔嬲嗰個師傅，但係就遠啲啦，鹿鳴啦。我哋唔遠。如果係又想好似有鹿鳴咁樣嘅湖景喎，又唔想咁樣，半雞酒家就係其中一個折中之選啦。阿姨飲得幾開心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雙皮奶，呢個可以等等先，因為咧。蝦餃都到咗啦，先從蝦餃食起先啦嚇，4粒嘅係有，啱啱蒸好，似係手工啊，因為大小不一嘅。個賣相唔係咁 fit 嚟講，你飲茶除咗佢係坐得比較舒服，係有汁嘅嚇，係有汁嘅。係啊，呢度咧主打就坐得舒服，同埋歷史悠久。即係我今日睇翻越嚟越少啊。剩翻就係廣州酒家咁耐啲唔嚟，但係好好。佢嘅皮係薄嘅，啲咁多爆合理，裏邊有汁，但唔算勁多，大有啊嚇，唔係好乾嘅，算係有汁嘅。
多皮薄唔爆3樣嘢，都算係叫可以嘅啦嚇。同埋有筍裏邊，蝦餃會趁熱食嘅，哇！蝦餃咧係一個喺茶樓比較貴價嘅點心嚟㗎。呢附近有3間嘅比較，唐麗苑，唐麗苑都幾好食嘅。一個就呢度同埋廣州酒家。師傅嚟到艇仔粥，俾咗咁大個殼嚟不嘅喎。哦，都有蝦，乜油炸鬼啊，呢啲絲啊，面前都見到嘅。哇！呢度點解黐住咗嘅？都幾足啲料。但係咧呢度咧又有嗰種效果啊，就係夠結啊啲粥。呢個係精髓嚟嘅。真意食，個油炸鬼好大條嘅，佢係真係攞個油炸鬼嚟剪開佢擺落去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坐緊呢個畫舫啊，據說咋嚇，就以前咧原來係喺沙面倒移過嚟嘅。不過呢個唔重要，重要係咧，佢原先呢度啊係想有傳啊嚇，就話係模仿嗰啲花艇。咩花艇咧？即係話喺珠江河邊咧，阿大少去聽阿姑娘仔唱曲嗰啲地方。即係龍花嗰個地方。冇錯，冇錯。咁咧一路聽完唱曲啦，咁啊，梗係飲咗酒又唔想食嘢喎，咁啊翻屋企啦，咁啊食個艇仔粥。而家我哋食艇仔粥啦。因為睇翻嗰啲以前嗰啲老照片啊，真係有花艇。梗係有㗎啦。咪啲大少去邊度消遣啊？有冇得睇手機？係咪先？即係你除咗酒樓，有花艇㗎嘛。係啊。社交媒體全部都揾到。以前清朝嗰啲花艇就係咁嘅，喺個江面咁啊，然之後咪去同佢聽下啲姑娘仔唱歌咯，唱曲咯。姑娘仔喺度準備唱曲啦。唔知係唔係啊？其實我覺得都係嘅。娛樂場所啊！娛樂場所嚟㗎。係啊，亭台樓閣。即係仲有冇其他娛樂就唔知。咁就唔知啦但係咧，食就肯定有嘅。先頭我哋睇到嗰幅圖咧，係咪有少少似呢度啊？都係嗰種清朝啊，嗰啲槍啊，佢當時嘅達官貴人都係咁樣去消遣㗎嘛。但係咧，舫就係指呢個位，就係指類似咁嘅嘢啊嘛，船啊嘛。係啊，喺珠江河上邊啊嘛。珠江河上邊嘅船啊嘛，但係入邊就有消遣嘅嘛。咁但係咧，永遠都係最緊要有一個艇仔粥百味嘅。我食完呢個夠飽肚，真係好結嘅啲粥。裏邊啲料又夠多，呢個應該係火鴨絲。但係見唔到有叉燒絲咯，都唔緊要嘅。係飲花酒嘅地方。飲花酒啊嘛，而家飲茶嘅話，你飲。係，而家廣州嗰啲 disco 都七八百嘅濕得。模擬翻一個咁嘅概念啦。咁亦都真係喺珠江河再搭隻艇咧。有少少似而家珠江日遊嗰啲船。珠江日夜遊啊！但係佢唔叫舫啊，佢係個船。佢因為以前呢啲舫係定住喺度嘅，一隻連一隻嘅。即係連住唔拆開嘅。連住嘅，佢係定住喺個位置嘅。喺623路嗰邊嘅。所以咧，更加似咧就係而家呢個位置，即係半雞嗰度模擬嘅，最似係以前嗰種。咁點解唔係飲花酒嘅？邊有花酒？大家知唔知咩飲花酒？接落嚟試下個叉燒包先。又係好開花咁樣嘅，係咪？好食嘅叉燒包好難食。好食嘅叉燒包好耐未食過，老婆。真係好耐未食過好食。呢啲會唔會係手工嘅咧？
佢唔算裏邊發到好大嗰種喎，係應該係咁啊，還是係質素唔夠咧？我唔知啊，我對叉燒包研究唔係好多，食落口都可以啊，但唔係食過最好嘅雙皮奶，佢皮唔算好巢啊。咩甜品咁樣落，飯後甜品嗰度。係都幾似你。你係都攞去同順德嗰啲比咁又唔係好啱嘅。攞去上下九嗰兩間咁比咯，咁梗係嗰間好食啦。係同上下九嗰啲比嗰度好啲。快手嘅唔做奶皮。睇上去都幾好。你食晒咯？好鬼甜嘅。係甜咗少少，甜咗少少，因為已經食晒所有嘢㗎啦。我哋最後食呢個都覺得啲味會比較濃。係。即係比較滑嘅都。牛奶燉蛋白咁上下。差唔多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130蚊啊嚇！即係講清楚，呢度唔係以平價取勝嘅，但係就真係好特別。咁啊茶位兩個人都使咗30蚊去嘅，茶位係最值嘅，我覺得。呢度係點心唔會話好貴，老字號都唔算貴。即係咁多間老字號裏邊，性價比比較高。食飽飽之後就可以周圍行下咯，睇下啲湖景啊，各種咁嘅。喂，去嗰個廳睇下。好啊，去嗰度睇下。我原先係想坐嗰個廳嘅。唔開啊！佢而家就係呢一畫坊同埋佢。係，梗係寧願唔開嗰個開畫坊好過啦。不過畫坊可能坐得人唔多啦。我哋喺裏邊咧見到好多都係附近居民啊，啲街坊嚟㗎。遊客會相對少啲，不過可能啲遊客都已經回去了吧。已經變成一個街坊茶樓啦。因為佢有得充值喎，你話。係，一充值就有打折，又有優惠。呢度中國會個名好好嘅。呢度都開嘅。9點半早茶9蚊茶位，係咯。唔係佢寫係9點半。但係佢又有8點半前結帳嘅喎。有人一早嚟㗎。可能係啦。下午茶6蚊先得。下午茶位6蚊8。原來呢度仲有下午茶喎，2點半到4點。你係點樣樣嘅咧？應該會比較墟冚。可唔可以啊？我都望到個湖景啊，都幾大幾闊落。下次可以試下呢邊嚇。有啊，呢度冷氣勁好多嘅。嗰個唔係唔勁，唔係話會抹汗啊嗰啲唔係，但係事實上呢度冷氣勁好多。開咧就係咩意思咧？我唔知海外係咪咁啊？等於就好似呢度，如果係星巴克嘅咧，嗰度有麥當勞咁嘅冷氣，咪差唔多咁嘅感覺啊！即係唔係話要食到抹汗嘅，但係呢度爽好多。夾呢啲全部係四周嘅。佢呢個四周集團㗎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全部四周集團。佢以前有嗰個果汁賣嘅。有冇得夾下咧？你夾得到？呢一包夾唔到嘅。呢包容易夾。夾唔到嘅。唔係啊，你睇下嗰個機器教得咩嘢？係啊。但係我覺得佢呢度可能都唔會好難嘅。咁咪試下啦。因為佢俾啲細路仔。仲往嗰個方向行過去，不過嗰度就係門口嚟嘅。之前咧亦都有人詬病過啊，佢哋呢度茶樓咧嗰啲點心啊唔係好熱啊。咁實事求是啊，喺幾間老字號，什麼蓮香樓啊、陶陶居啊裏邊咧，呢度嘅點心咧係會比較失色少少嘅嚇。咁但係咧呢度最靚咧就係最值得欣賞、最大賣點嘅就係佢嘅園林景色咯，處處都係景嚟嘅。其實啊，就算翻到去幾間貴價5星級茶樓啊，咩白天鵝啊、花園酒店啊嗰啲，其實都係冇咁多景㗎。嗰度咧巧妙就在於室內咯，呢度半戶外嘅。因為喺外省咧，其實你係真係好難揾得到咁多綠色嘅植物㗎嘛。聽講話而家北京零下4度啊！
我哋經過呢個廳，呢個廳咧即係出品係一樣㗎，但係就茶位啊各種都會經濟少少咯。咁但係就冇畫坊咁有味道㗎啦。至於對面咧就廣州酒家咯，都開門啦，佢係會好晏啲開門㗎。但係而家9點幾啦，一嚟到隔離就係荔灣湖公園㗎啦。咁大家完全係可以一飲完茶就過嚟行公園咯。呢度好多貓咪嘅，係咪幾多人？咁喺先頭畫坊咧望過嚟嘅就係公園裏邊咯。呢度以後就係清明雞。清明雞，而家唔係咩？而家都係㗎。唔係佢可能政府嗰時，佢原先係食齋㗎嘛。係啊。而家收翻晒啦，剩翻啲老字號咯。之前咪仲有一間嗰啲茶樓咧。係茶樓。好似啲外省茶樓咁嘅咧。係，我入到嚟公園咧，又撞到啲舊同事啊！我舊同事已經第3次撞到佢嘅，定唔知第4次。阿葉生就講明咧，附近有好多人飲完茶就過嚟呢度行公園。我之後問咗葉生，葉生話喺點都得飲茶。嗱，先頭咪喺嗰度咯。畫坊就喺嗰度啦，啱先。鳳溪酒家。我哋坐畫坊。似唔似一條船啊？畫坊係啊，佢就模擬一條船啦，坊即係船咁解。係似一條船，但係其實唔喐得嘅。佢係啲裝修似一條船，石船嚟㗎嘛，點喐得啫？係上次去順德嗰條就喐得啦，噏下咁樣，但係喺邊啊唔記得咗。嗰度都幾好啊！嗰度都幾好嘅，係。可以。咁啊，依度梗係就更加老字號啦。老城區嘅西關啊，有鴛鴦。個湖面仲有仲有啲鴛鴦啊、啲水鴨啊咁樣游水啊呢度。到嚟呢個涼亭嘅2樓仲舒服添，有張凳咁就可以喺度坐好耐。其實呢邊啊算幾有西關嘅味道。係，又有啲咁多西式，即係當時係有啲西方嘅建築嗰啲設計入到嚟有，咁啊又有當然係中式啦嚇，嗰啲傳統嘅感覺。因為10點啦，哇！諗到公園咁多人喎，仲喺度跳舞添，超正喎！咁啊，因為好多廣場舞啲好擾民啊，呢啲就唔會嘅啦。咁啊嗱，有保安哥哥看住噶嘛，唔得咁佢就會好守規矩噶啦嚇。好多人啊！嘅天氣呢幾日好翻啲嘅，之前又話落雨，又話這樣那樣，所以咪好多人出嚟行下公園咯。都係長者嘅退休人士，帶埋個孫仔咁。上一次嚟咧冇咁多人喎，今次嚟到超多人。呢度係最多小朋友嘅地方，除咗幼稚園啊嚇，幾多有5、6個啦嚇。呢啲咧就係廣州人嘅退休生活，就係先頭話阿葉生嗰啲寫照，即係我舊同事，佢已經退咗休，不過佢唔中意跳舞嘅。幾開心嘅都真係，呢邊後生啊飲咖啡，但係啲人突然間唔見晒。飲咖啡，裏邊有半塘村嚟嘅嗰啲上次行過啦，嗰啲賣嗰工藝品嗰啲地方。阿君又揾我哋有開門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。以前咧呢度係一個素食餐廳嚟嘅，係素食自助餐㗎嘛。依家咧就準備變成清平飯店。咁啊隔離都其實已經係㗎啦，中間隔住咗個廣州酒家利口福嘅啫，可能遲啲都變成係佢哋嘅。呢條路啊，全部都係廣州啲老字號嘅。都3間啦嚇，大嘅喎，唔係講細嘅喎。過嚟個環節站，我哋去市場買餸。變咗劉福記喎！你原先係咩？原先係銀記麗銀嗰啲嚟㗎嘛，而家變咗劉福記。梗唔係啦！
哇，都好耐一段時間冇翻過龍津路。其實好多時間都係經過停下車啊，好多鋪頭竟然都唔同咗，譬如呢一間咁。係咯，呢間咪食腸飯。係啊，變咗啦又。嗰個麵啊嘛。係啊，咁啊阿婆都仲喺度賣緊粽嘅呢度。前邊仲有呢個阿強都仲喺度。廣州嘅生意真係快晒。係啊，老字號都成日換嘅，呢個我睇跑好快都換嘅。呢個做咗好多年嘅，我嚟龍津路已經見到有佢嘅，同埋有多間超市喎呢度，新開嘅。點都係呢啲好食。係，呢啲係最好做，日日都冇錯。咁啊唔使走入去市場裏邊買啦嘛，如果係買少少嘅。行翻嚟老城區，啲樹木特別粗嚟㗎，幾鬼大棵樹。接落嚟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先頭我哋咪講過話，好多餐廳會做茶樓嘅，未做茶市嘅。其實我就講呢幾間嘅啫。佢寧願做飯市，做夜啲，佢都唔做茶市，因為冇必要佢哋認為。喺荔灣門嗰邊。因為做茶市其實真係賺得唔多，好似我哋先頭咁食到咁貴啦，其實都係收得你嗰百零蚊嘅啫，都未夠飯市2道菜咁多啊嚇。咁唔係啊，仲有津都係。而家幾點啊？10點18分已經排隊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唉，真係好鬼誇張嘅一間嘢。人哋話食上癮啊！佢食到啲人講笑咋？食上癮意思係即係佢出品味道好，而唔係有咩添加劑啊！講清楚先。菜點㗎嘛？未排隊嘅，啱啲啦。有啲師傅食緊飯。佢就屬於嗰種又係平靚正。係，有啲煙火氣又唔會話太過難接受嗰種咯。坐喺路邊食，呢啲啊保留得到㗎啦。19鐘都唔錯，我哋食過。同埋仲有信盞隔離啊，開咗個路環咖啡添，好似之前都飲過。龍津路啊特別有味道。面仲有一間新開啊，定係裝修緊啊？呢個係準備新開，哇！龍津路真係多好多餐廳，就算唔係粵菜都好啦。豆漿呢個應該係潮汕風味嘅美食嚟嘅，係嘛？話隔離嗰間啫啫都可以。啫啫煲係啊。舊店啊坐得冇咁舒服嘅。高效路㗎嘛，佢有一間係。但係我哋食過都 OK 啊，可以啦，係。半先頭又遇到2位觀眾，好似之前見過係咪咧？唔係冇印象，太耐嘅事情啦。係啊，喺美國翻嚟嘅先生同埋太太，同埋我邊度有比較好嘅餐廳，咁啊首選呢條街就係津咯，斜對面嗰個食粵菜嘅，咁啊想老字號咪去翻之後，我哋去嗰度咯。即係坐得舒服啲咪啱先嗰度咯。係，冇錯。咁如果你話講性價比咁啊，梗係津啦。係。喺外邊又冇咁容易食得到啊！佢嗰啲菜。咁啊真係唔係未必啊。又未必，外邊喎。豬大腸喎。唉，我唔知，反正就人哋話多倫多嗰啲咧。多倫多。嗰啲粵菜老。溫哥華都係，係嘛？觀眾話俾我聽係咪啊？我知道就係溫哥華好多啫。我聽講呢度又叫津麵館啊，同先頭我哋見到嗰個食粵菜嗰度係唔同㗎，呢個係食雲吞麵嘅。嗰間係屎坑粉。再前邊屎坑粉，不過今日好似冇開。出名到連外邊都知啦。唔係外地嗰啲遊客啊。哦，外省遊客。外省嗰啲啊都知道叫屎坑粉。但係其實佢個名叫明記嘅。但係今日好似冇開門喎，嗬。仲有一個日月蓮又係有啲似咁嘅。人哋外地都要嚟到廣州食日月蓮啊！韓國博主好似係嘛？定係日本博主我唔係好記得。韓國博主啊！去日月蓮嗰度食啊，踎喺就係啊路邊喺張橋凳嗰度食。日月蓮環境係應該最差嘅，咁多間裏邊。最兜踎應該係。呢度都其實都唔係好得去邊嘅。係啦。好啲啦，好啲啦。冇日月蓮咁惡劣。日月蓮又惡劣啦，直頭係。呢度又變咗一個酒店式辦公空間嗱，咩意思咧？同大家講下古仔啊。首先呢度附近咧，其實好多中東人士喺度做生意嘅，佢攞貨啊嘛。咁咧，所以呢度附近會有好多中東菜㗎，真係諗唔到啊嚇。
咁咧佢哋要揾個地方辦公先留得低噶嘛，你係遊客唔得噶嘛。咁咧佢又會租用呢啲酒店，短租嘛，租1個月都得噶啫嘛。因為佢呢啲可以註冊到公司，佢呢啲係商業性質。冇錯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好似面前呢度咁嚇，個老闆都係中東人，阿拉米咖啡餐廳要擾攘到有警察嚟嘅咧。繼續行啊，前邊仲有隻貓咪，唔知仲喺咪喺度咧。其實先頭我經過嘅時候見到佢，好靚嘅隻貓。仲有呢啲鋪頭賣蔬菜啊，嗰度全部寫滿價錢，不過佢係會稍微貴少少嘅嚇。呢度係垃圾站嚟㗎。呢個係咩嘢咧？分類垃圾。哦。即係我哋呢度就冇日本分得咁細嘅，咁我哋都係大概分下啫。係。廚餘同埋可回收同埋其他。即係佢呢啲垃圾到最終都係燒毀嘅。係。廚餘燒得耐啲咯。係。到最後就形成地下呢啲啦。係。階磚啦。燒嚟發電嘅。係。之前咧都有做過一輪垃圾分類，後來冇再細分，冇再繼續做，點解咧？好難嘅，因為到日本咁樣人。因為喺呢個燒垃圾方面有啲技術突破，咁所以咧最初我哋都唔信，以為啲網民喺度寫嘅啫，吹水作古仔，但後尾咧慢慢越嚟越多嘢都證實咗係，同埋我哋眼見好多垃圾山都俾人挖走咗，其實連深圳都有㗎，挖翻啲舊垃圾出嚟攞去燒。攞去發電賺到錢，攞嚟發電咯。係啊，咁就係真㗎啦。係啊，你要發電啊，除咗核能，仲有燒呢啲垃圾㗎嘛。係啊，政府又有補貼。政府有補貼到後來政府話唔好再搞啦嚇，夠啦咁樣，唔補貼都要計。冇垃圾要喺外國買垃圾。啲垃圾你真係諗唔到㗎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中國嘅電係會比較平嘅。又睇樓啦，係嘛？樓就。松貴路要128萬，哇3萬5啊！松貴路都要，中山8 2萬5咩？富力，即係先頭我哋經過呢度咯。幾硬淨啊，起得4萬4。哦，係啊。因為附近富力廣場 S 區，係400幾萬。48000蚊1平方米。最貴嗰個？最貴係龍津華府，或者後邊呢度咯，係嘛？545萬，57000蚊1平方。西關咬足仲貴，哇600萬。但係佢之前10萬嘅嗰度，而家6萬。回翻去做幾日紀念片喺番禺，400萬。你住喺 K11樓上，啲還是係呢啲咧？你係點揀啊嚇？龍津華府咪就係前邊嗰度咯，即係對面呢個位啊，地理位置極為優越，係極優越，但係就唔會一落樓就有超市咯。中層9又嚟到龍津路啦，咁啊荔灣區最平買菜兩個地方之一，另一個就係西朗市場，所以成日嚟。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冇嚟，今朝經過，今朝仲熱鬧啊！今朝8點鐘嗰陣。退休工人去嘅。即係去嗰度買埋餸同埋食埋。龍津路又係最平嘅，呢兩個地方都最平。係。因為如果屋企人係好多個飯碗嘅咧，咁其實係西朗會好啲嘅，你一次過買多啲啊嘛。咁但係如果屋企淨係兩老嘅，咁你唔使買咁多啊。其實就翻嚟呢度啊，同埋再同大家講古仔啊，正前方啊嚇，因為佢而家應該已經係改咗㗎啦。之前咧有阿婆婆嚟買燒肉啊，買幾錢啊？買10蚊燒肉啊，老細話唔賣都算啦，仲要鬧人，跟住兩個人喺度打交嗌交，好笑嘈交。上晒媒體嘅，上晒媒體啊！係啊，嗰排冇乜新聞啊嘛。咁啊，而家好似已經改咗啦。肯定啦。個意思係乜嘢咧？即是話你10蚊都係要賣嘅。咁我哋成日買10蚊㗎啦，不過有時人哋係切多咗咁解啫。係啦，佢咪順勢切多。係啊，切到15。切多15咁咪算咯。但係你可以同佢講，你話超過我唔俾錢。係啊，你一數10蚊。係啊，你話嗱，我就係要10蚊，超過我唔俾錢，咁佢就會切到好準㗎啦。係啊，其實點會唔知啊？切3個月就知道可以好準切得到㗎啦，就係前邊呢一檔仲喺度做緊嘅，佢係租佢嗰啲地方用嘅啫。即係你喺廣州比較少嘅。係啊，喺廣州係咁啊。如果喺北方東北就可能唔俾啦。佢唔賣啊，佢話話好似批發咁啊。係啊，唔賣㗎，佢哋係似係呢檔啊嚇，冇乜人買咁啊，唔好理佢哋。
我哋唔係買呢個，我哋前邊買啲排骨煲湯定係點啊？前邊嗰度係就係呢一檔都唔使入去啦，係啊，唔使入去啦。係啊，唔使入去啦。至於對面就係龍津喎，超級好睇。哇，咁鬼多人嘅喎，今朝已經係咁嘅。呢度就係咪呢度賣啊？8蚊8係嘛？特價18，今朝已經上買㗎，啊冇理由買咗個豬肉去飲茶啦。排骨冇晒啦，哎呀！下邊有幾多？好多選擇，特價23蚊8，但係好靚咯啲品質，又唔使專程走去西朗買㗎嘛。龍津路永遠都咁旺嘅，先頭8點幾又係咁，依家都10點半11點嚟緊，一樣係咁旺。專門坐車都要嚟呢度買餸。我呢個翻去，哇！好耐未見過呢種情景啊，又見到一次啊！呢個應該係翻去同德圍嘅，因為啲長者咧搭車唔使錢啊！哇！大家幾耐未見過？我好耐未試過。有時去天河偶爾會有。去邊啊？部車？翻去哦。同德圍係啊，同德圍啦，係啦。同德圍。唔使轉地鐵啦嘛，一上車翻嚟係啦，幾好啊嚇！長者專列，呢個後生，呢個後生等長者上先，係啊。免費嗰個而家開電雞啊！電雞太多啦，坐巴士好啊！哇，呢度仲熱鬧，又係賣豬肉嘅。哦，咁樣噶喎！但係呢度平嘅市場真係嗰啲叔叔阿姨嘅先頭啊，我哋都仲話，肯定係附近街坊㗎啦。嗱，你睇下嗰個巴士，嗰巴士咧全部都係唔係住喺呢度附近㗎嘛嚇？來入緊。佢係燒肉、燒鴨。好旺喎！市場今日點解會係咁嘅咧？都唔係咩大時大節啦，清明又話過咗啦嚇，唔知啊。買魚啊，阿姨識揀啊，湯好晒呢啲係。同上一集我哋食到桂花魚咁似嘅嗰啲咩魚嚟㗎？老虎斑都有。10蚊一條老虎斑。飼養都係咁話，10蚊一條。嗱，有時候咧，我哋咪夜晚黑嚟嘅，傍晚嚟嘅，咪唔係好旺啊。依家嚟就旺啊。永遠都係咁熱鬧連啊！疫情嗰陣都係咁樣啊，半戶外啊嘛。水果喎，買唔買啊？屋企嗰啲食晒未啊？食晒啦喎。芒果啊，而家。芒果啦，到依家係嘛？有喎，豬腰芒。8唔8濕啊？呢邊係賣橙嘅。方考慮都係決定買芒果，4蚊半一斤，熟到透啦，可以食得啦。就係捏落手唔爛就係啦。啱啱開箱啊，老闆娘。見有喺度叫賣緊，哇！好多枇杷，10蚊包甜，幾靚。佢仲有連絲㗎。不過嚟呢個市場咧，就有時候唔買得太多，唔同話西朗成箱麵咁攞走，呢個淨係買少少嘅。同埋咧冇西朗咁闊落咯，蝦22咋，因為琴晚我哋買嗰啲其實差唔多質素嘅。又去買個絲瓜，今晚食係嘛？有咧，我哋都係傍晚嚟到，真係冇咁多人喎。即係雖然都多人，而家真係好似行花街咁，因為平啊嘛。比網上多好多。係選擇多好多，包括先頭嗰節瓜都係喎。23裏邊我哋唔入去啦嚇，多人到咁樣樣。嚟呢度開箱啊嚇，嗰嚿豬肉咧？豬肉喺度。哦，豬肉最貴豬肉啊，排骨13蚊8。13蚊。呢個2蚊一斤，呢個6蚊一斤。芒果係10蚊，4個半一斤。總之係買咗10蚊。呢個菜係4蚊一斤。我後期見到有2個半嘅，都已經買貴咗。總之呢一堆嘢咧就使咗25蚊左右啦。
咁其實就係豬肉貴嘅啫，攞到你其他咧加埋係15蚊，豬肉係13蚊，咁咪攞到你心都得啦。差唔多咁上下價錢啦嚇。因為菜唔貴啊嘛，嗯呢邊係菜唔貴啊。嗯，就係個冇西朗市場咁好行咯。係啦，呢度就要快打慢。係市場咧就揸車去停好佢，慢慢行。睇下叔叔食邊樣開心，呢度咧就要好快嘅。呢度一定要有啲地方仲影拍攝唔到嘅，完全入唔到去嘅，入唔到去嘅。佢見到裏邊有菠蘿都唔買啦，下次啦咁喎。放大啲得唔得？難咯，放大啲又冇咁平。難啦，係。聽講話最初係諗住楊濤廣場整個市場噶嘛，解唔到咧，而家咁好，因為承載嘅東西太多啦。居民又喺度住，咁啊又有遊客啊。又包括先頭嗰啲老飯店、老茶樓都有喎呢度。隨便邊又揾到個地方喺度嚟賣菜嘅喎。係啦，呢個湛江雞啊嘛冇咗。個湛江雞冇咗啦。我都話咧，哎呀廣州啲餐飲啊，可以轉得好快。轉得好快啊！都係嗰句一雞死一雞鳴。係。以前好似呢度都係食麵嘅，有檔媽，有個貓咪喺個門口嘅。而家變咗，反而賣菜可能仲好做。兩間都冇咗。係啊。嗰間係食粥嘅。係食粥嘅，食粥嘅。係啊。冇咗。好快嘅轉得，跟住下一手嚟。係。咁啊就係前邊呢度係楊濤啦，楊濤都轉得快㗎。有啲都轉咗牌子㗎啦。好生意。咁啊食粥就人多啦，連鎖經營。但係好快佢又開翻。係。呢啲叫一雞死一雞鳴。係。有啲靚女咪買完餸啊，行去坐地鐵啦。有啲係坐巴士啦。咁啊都係經過楊濤，唔通嚟買炸雞咁樣，經過坐地鐵嘅啫嘛。咁啊呢度就後生嘅嘢多啦。咁啊呢度冇電雞嘅，所以大家中意行呢度咯。同埋近地鐵站。近地鐵站。有啲遊客。遊客未到啊，晏啲咧。唔係喎，楊濤都已經喺度等緊都喎。睇有樣睇咁樣攞，我哋呢啲係咩？攞住啲菜。10點新鮮到貨粵陳記煲仔粥啊！係呢度成日有明星嚟唱歌嘅。好多嗰啲明星香港嗰啲。因為佢上面嗰個唐人館又係好有嗰啲咩嘢㗎？演唱會啊嘛。會小型演唱會。小型嘅。即係唔係好大型嗰隻？冇錯。哇！呢個羅森整到咁添啊！2次元啊嘛。廣州就係咁多元化嘅。係啊。一邊阿姨買餸，一邊就遊客嚟呢度食網紅店，食西餐嘅又有。龍津路好有趣嘅。就係潮汕白粥，隔離重慶火鍋，咁再後邊有韓式烤肉，你就拎住棵菜去地鐵站會有狗狗過嚟散步添。阿叔叔阿姨都喺度飲杯咖啡先行嘅喎。以前又怕咖啡熱氣咧，依家唔熱氣嘅。不過叔叔可能齋坐嘅啫，都冇問題嘅。行都諗唔到呢度已經賣埋車，仲有奧迪添喎，呢個新款嚟嘅，幾好嘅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，又飲咗餐茶，終於圓到可以坐入去畫舫嘅心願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